咩任務啊仔？我哋要去攞個蘋果汁，我哋喺外賣櫃度攞。係啊，咁啊試下一件開櫃係咪？係啊，好，要撳個掣先去開啊！呢個就係外賣櫃啦哇！嗱，呢個外賣櫃好啦，啊，好啦嗱，我哋攞蘋果汁先定係攞個梨先？你先，梨就係係咪唔好？呢個係啊，你點開嘅？係啦，係啦，開啊！嗱，係啦，你好梨嚟嘅係咪啊？梨有2個係。之後攞咩啊13蘋果汁，好，撳一件開櫃啦。哦，蘋果汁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就攞晒啦。係咪啊？ 攞出嚟。OK。大啲。咦，我冇好似隻鴨咁，乜嘢都講 OK。你記唔記得好搞笑啊啲鴨？係咪啲鴨？方唔方便先？外賣櫃方唔方便先？其他人攞唔到嘅，只有我哋咧先攞到。係。係咪好方便啊？咁你掂唔到我哋啲梨同埋飲品。 Yes。